我喺銀行貸款部工作超過20年，每日都收到好多中小企貸款嘅查詢。一般佢都遇到好多問題，困難重重。我哋見到個趨勢係自行申請失敗嘅百分比越嚟越高。佢哋被拒嘅原因主要係揾錯銀行啦、揾錯部門啦、資料唔齊啦、唔符合銀行審批嘅要求啦，甚至乎已經錯過咗申請貸款嘅最佳時機。所以我決定成立 D2SME 呢個平台。我哋團隊擁有豐富嘅銀行經驗，運用我哋嘅專業知識同埋建立咗嘅銀行網絡，希望中小企可以透過我哋嘅團隊，可以輕輕鬆鬆喺銀行成功攞到貸款。我哋可以清晰話你聽各類型貸款所需要嘅文件、審批嘅要求。呢一刻你可以攞到幾多貸款？幾時攞到貸款？點樣可以攞多啲貸款？成功申請到貸款係中小企不可缺少嘅環節。與其老闆花咁多時間去諗點樣申請貸款，不如直接透過我哋 D2SME 專業團隊，讓貸款變得輕鬆簡單。老闆們可以專注返喺公司嘅業務上啦。